首先我自我介紹，我係 Aaron Chan，1989年46期防衛軍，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身份。咁我會介紹自己嗰陣時，介紹呢樣先啦。就因為係好歷史性，咁就已經係完成咗佢哋嘅責任。再冇其他嘅防衛軍喺香港。咁我而家住喺英國利物浦，咁今年係第3年啦。咁唔係開始，係差唔多完啦，第3年都。咁工作上面亦都係做咗咁多年。咁其實我嚟到係約莫4個月到3個月定4個月到就已經揾到工啦。咁一切都非常之順利。咁生活亦都安定咗、穩定咗落嚟啦。咁同時咧，我哋都有個，我以前喺香港咧都係做保險屋卡嘅，咁喺 General Insurance 咁做咗都好多10年啦，都廿幾年啦。咁就另外我喺呢度係有多一個身份，就係做呢個Hong Kong Scouts 嘅 Trustee， 咁係一個 charity 嚟嘅吓。咁係為咗幫香港人喺呢度適應啦。咁其實我都有份嘅。咁喺度可以應付各樣工作或者各樣可以幫得到嘅嘢就幫啦。咁而家我哋嗰個 charity 咧亦都開始因為香港人嘅 BNO Visa 咧都差唔多開始入籍啦。咁需要幫嘅嘢都唔係話咁多。咁我哋亦都可以話係有我哋另外一個身份，係即係防衛軍呢個身份，亦都係需要去保育一啲香港值得大家保育嘅歷史。我哋都有非常多嘅資料或者趣事咁希望都可以保留喺呢個歷史層面裏面。我哋有一番人哋改唔到嘅嘢啦，咁喺呢度作為一個好好嘅preserve 個 history 啦。其實喺參加防衛軍嗰陣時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因為我同事咧，佢父親以前都係防衛軍，咁佢都當年佢就開始啱啱夠歲數可以參加，佢就問我參唔參加，我都同佢一齊去報名。報名完成咗之後咧，咁我哋身體檢查各樣完成咗各樣程序之後咧，到正式去防衛軍嘅總部嗰度，居然係抽籤派籤嘅。咁我哋諗住一齊入去嗰陣時，可能大家互相照應大家兩個同事咁就唔使咁愁啦。點知去到咧係我被派去 B 隊，佢就係派咗去 C 隊。從此我哋由嗰日開始，幾乎都冇見過面乜滯噶啦。尤其是喺返防衛軍嗰陣無論大 camp 嗰樣我哋都見唔到面嘅，因為我哋唔同隊啦。咁可能去嘅地方亦都有唔同呢個係預料唔到嘅。入咗去之後就我哋當然啦，就冇同一時間去接受訓練啦，因為嗰個安排嘅關係。咁我入到去之後咧就比較唔
唔好彩，因為我哋嗰隊咧就係重新編排過，因為佢哋透過以前嘅經驗咧，就做咗一個實驗。嗰個實驗咧就係話，我哋嗰班裏面係全部都係新兵嚟嘅，而其他所有隊都唔係，係舊兵加新兵，或者舊兵帶新兵去做呢個訓練嘅。咁喺整個訓練裏，我哋係用即係全新嘅做法去訓練我哋呢堆兵咧，就變咗我哋全部都有冇開始摸索，咁特別辛苦，特別艱難，亦都因此而嗰個表現亦都比較特別嚇，特別成功喎，因為係可能大家都係新，大家唔會因為階級啊、新舊兵啊、老兵啊嘅關係咧，而令到大家會可能有即係什麼排斥啊、sanity 嘅問題啊，即係有啲係舊兵會蹲起個款啊，咁冇，我哋全部都係一律都係同一期嘅新兵。咁所以我哋嗰個出席率亦都係比較高，大家都係因為好新，所有嘢都係乜嘢都未學過，見到都會去試，都會去搏晒命去做。呢個係比較喺之後都冇再發生呢件事啦。我哋嗰個試驗之後都算係叫幾成功，之後都冇啦。咁係都會係仍然用係翻新兵同溝舊兵嚇。咁我哋就係得我哋某一個 troop 裏面係用呢個方法做試驗，成功得嚟又冇繼續落去嘅做法嚟嘅。首先我屋企出名嘅名人咧就有一個嘅，不過而家就大家都低調啲，因為佢係金融業嘅巨子啊嚇。咁同期我哋有呢個趙善全嚇。其實財經界有好幾位嘅，不過嗰啲唔好再我唔係好熟佢哋，我唔知點可以同佢傾啦。咁就花名嗰方面就我叫司爺陳啦，因為當時我仲係做緊律師行嘅，入去嗰陣時又 recruit camp 嗰陣時，咁佢會問你嘅職業嘅，比如可能會有啲人係比如話佢係做政府工嘅，可能有啲人叫佢叫做雲官，咁因為佢係官嚟嘅，係咪咁佢唔係真係做法官嗰啲官，不過佢都係政府工啦。咁係我哋會係好多政府工嘅部門都會有嘅，比如程序科啊、運輸處法庭啊。咁當然都有其他各行各業都有嘅，有做裝修㗎，有人做金屬鐵器啊，有人做財經投資界啊，有銀行家啊，有保險家啊，保險經理啊，各樣人都會有嘅。咁所以我哋啲花名有啲都係比較粗俗啲嘅。咁呢個係為咗大家喺一齊上戰場或者做 exercise 嗰陣時咧，係方便啲大家，即係唔好咁多背景嘅嘢，係喺可以嗌花名去直接去投入你嘅，即係正所謂你出面社會嘅地位咩都好啦，咁喺軍隊裏面，我哋就係仍然係你接受你自己嘅身份係一個兵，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嚇。咁我都係接受訓練，接受命令去做，比如話係 border exercise border camp 啊 exercise 捉 II 啊，或者難民營啊，咁甚至乎話我哋 anti-smuggling 啊，即係反走私啊，都有做過嘅。亦都 exercise 去做
聯合國嘅軍隊啦，嚇聯合國嘅維持和平部隊，我哋都有參與過嘅。呢個係令即係點樣講咧？我哋會係喺訓練裏面，即係點講？可能話叫大開眼界，我覺得亦都話我係唔知，即係我嗰個服務嘅種類係非常之多，甚至乎話我哋會有 training 係做一啲internal security 啦，即係譬如話係keep安格去守發電廠去守一啲主要嘅設施係亦都會有扮演壞人嘅人，扮演恐怖分子嘅人嚟襲擊我哋咁我變咗係嗰個，你可以係訓練又好，但係訓練得嚟其實都係有趣味嘅，都好豐富嘅。咁我哋海陸下空即係比如坐直升機陸地可能係有車即係我哋叫做開篷大炮車，我哋就會將個靚包可以拆晒所有嘢咁去做一個咁亦都海方面，我哋都會係坐登陸艇同Royal Navy 一齊合作咁甚至乎係會有做呢個 exercise 上面會做有 naval support 會去扮演有呢個主炮攻擊一個海灘，即係會大爆炸嘅，真係裝炸彈喺個海灘度嘅，咁去玩變咗真係好刺激，亦都好令人記憶猶新係好難忘記嘅，包括係好難忘記嘅辛苦熱天氣熱濕晒身跟住當晚係天氣轉變係好凍可能得返6度咁你去嗰日係30幾度36度，夜晚係6度，係有試過一個其中一個係嗰個溫係辛苦成咁樣嘅，咁甚至乎你可能會俾一啲錯誤嘅命令去掉到去唔同嘅地方變咗你可能係人就喺架直升機度，唔係人就落咗地啦，但係你個背囊你個伙食全部喺架直升機度去另一個地方，咁我哋中間係會發生好多啲咁嘅錯誤嘅趣事咁當然啦，最要補救可能就係行一晚去補救呢樣嘢啦講起花名嗰方面咧，我哋有一啲比較有趣嘅花名嘅，咁比如話佢好深近視嘅，佢叫大玻璃啦，咁個玻璃因為個眼鏡好大個，咁會有生古仔啦，有童軍仔啦，咁童軍仔唔係做童軍嘅，咁就亦都會有濟公濟公其實係因為戴個頂帽戴到好似砌公咁，先俾人笑嘅啫。咁亦都我哋會有靚女靚女佢唔係靚女嚟嘅，佢係一個男人嚟嘅，不過好女仔咁樣啦咁會有上帝啦，我哋叫做上帝㗎啦，因為佢個姓係一個你明㗎啦嘅佢姓 Lord 嘅咁就係會有陳強啦，陳強唔係個名嚟嘅，唔係佢個名嚟嘅，咁就有士多佬啦，士多樓會佢係好多架撐嘅，咁咩都架撐佢都會有嘅，咁非常多古怪嘅花名嘅，咁係啦，我哋都係大部分人都只係記得花名，唔記得咗佢個名嘅。另外咧，仲有啲花名嘅種類比較特別嘅，比如話係日本仔啦、架仔啦，架仔唔係日本仔架仔係啹喀兵咁解，我哋叫架仔。咁亦都有
叫和記㗎啦，因為佢姓黑節神嘅。咁啊，另外亦都有一個我哋叫佢做十字車嘅，咁佢個名就叫聖莊神。呢啲都係比較特別嘅、令人記得嘅花名啦。OK，拜拜。